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2026年5月2號啦，咁我又冇乜嘢做啦，啱啱跑完步啦，咁啊睇緊呢個湖人對火箭啊，係啦，咁有啲 NBA 都冇乜嘢好睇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講下啦，有台上面又有三隻錶，三隻咩呢？就係 Swatch 嗰啲啦，Moonwatch 啊。咁其實呢，Swatch 嗰陣時候呢，基本上都好多年啦，我玩咗咁啊。最重要啲咩呢？其實我都唔係講呢三隻錶，即係講呢隻等等係啦。呢隻呢就我中學時期啦，Swatch 嗰陣時候最巔峰時期啊，應該1990年之後啦。咁呢隻係叫咩呢？呢隻係1992年嘅 Earth Summer Summit 啊，係啦。咁就係聯合國嗰陣時候啦，就同 Swatch 嗰陣時候出咗隻叫做聯成版啦。咁呢隻嗰陣時候係應該用嗱，如果我錯嘅，各位師兄糾正啊，好似用ETA 機芯嘅。咁呢隻嗰陣時候應該係據我所知應該係第一隻 Swatch 嘅 Auto 係啦。咁嗰時候如果有咁上下年紀嘅朋友仔都知啊，Swatch 嗰陣時候癲到咧，連啲 CD 鋪都得賣啊！呢啲咁嘅錶啊，掛晒喺度啊，有埋價有埋成嘅。以前呢隻錶嗰陣時候唔知600幾啊，好似係啩。咁嗰陣時候最癲佢千幾2000，唔記得咗啦。咁我呢隻呢，我就邊度買呢？就喺日本逼翻嚟嘅，咁個價就 OK 嘅，就700蚊左右啦。咁啊，叫買翻啲童年回憶啊！而家追翻轉頭啲老人家係啦。咁其實我都之前喺 Carousell 度香港都有嘅，但係啲人都開到好鬼貴，係啦。咁啊千幾蚊咁啊，唔係咁癲啊咁樣，大佬咁啊走咗去日本度網站順手睇下有冇其他嗰啲志田啲嘢拍牌啦，咁啊見到橫掂都係試下 Swatch 啦，又揾到 Swatch 咁咯，係啦，咁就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咁啊要追咗我就得閒睇下咩 Swatch 其他咩追下先啦，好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，拜拜。